新年就到，財源滾滾來。我唔係要話俾大家聽我威，係我唔見咗嘅嘢，我可以自己攞翻。蟻民谷底大逆襲，小賭怡情，大賭變李嘉誠。天資梅哥梅菜，誓要發國發財。演就熟，輸就谷。 K 喎呢下演技，齊齊揾大天啊！我 in。為咗揾錢，佢哋好努力㗎，我就係 market，努力吹，將個概念 sell 下佢，跟住炒高個價。個雞排就自己識搭起。努力扮，睇嚟我都要認真冇。吹到上太空，未來醫學新希望，收唔翻啫嘛。到底你係真心想幫佢哋啊？定係由頭到尾佢哋都俾你利用緊咧？幫我賺1000萬啦！天團頂流遇上千團世一，個局已經佈好晒㗎啦，冇人阻到佢做嘢。伏中有伏，宇宙級騙局大激鬥。有排升有排玩，呢啲先係老千局。喺呃錢嘅舞台，乜都可以反轉、反轉再反轉。我哋唔講感情，淨係講錢。Money 就佢哋 ，other people 就係我哋。佢欠我哋嘅嘢，我一定要還翻。小賭點好，點都唔可以輸，點可以一雞獅子鯊魚，得返你一隻豬，從來冇人會試下關注你撐唔撐得住，你志在參與，隨時連樓都。